各位你哋好，我已經換晒所有麥當勞嘅玩具啦，喺淘寶、拼多多度買晒啦。咁你哋就可以睇下啦。其實我都唔知咩嚟㗎，媽咪俾我聽㗎啫。同埋因為咧，佢有銀號嘅名喺上面。喂，呢個袋爛咗嘅，唔緊要。第一個就係不羈公主，呢個啦。哦，係富巴 Junior， 媽咪係富巴 Junior。跟住呢個。哦，呢個藍色公主。跟住呢個咧，呢個唔知咩。我估6日。唔錯。呢啲後面仲有，等我攞晒出嚟先。哇！好多啊，好多問號啊，好多問號。呢個咧係個咩嚟㗎？富巴。噴火喺你度。呢個應該係伊布富加 Junior， 係果然係咁。仲有呢度一個問號。Yoshi。我太中意休時啦，媽咪。企鵝俾我啊！打啦！開燈，閂燈。跟住呢個 Mario Mystery Box。哦，係星星。我諗呢個應該係揾不羈公主求救嗰位嗰個嚟嘅。last 啦，應該 last， 我睇下先。哦，係啦，咁就會被 Mario。其實我有兩個係一樣嘅，等我掃俾你哋睇。Mario 打 Mario 贏。路易吉打路易吉贏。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， 我哋下集再見。如果你想我做呢啲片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 啊！拜拜。